習近平咧就出咗嚟講，佢從來都挺民企喎，原來好大鑊。咁但啲人信唔信佢咧？嗰啲人話：如果要信你咧，你放翻任志強出嚟先啦，你放翻孫大五出嚟先啦，你還翻啲身家俾佢哋啦，懲治嗰啲拉佢哋嘅官員啦。佢係迷信社會主義嘅。而且咧就認為咧就集中力量辦大事，佢就會贏嘅。佢只不過咧炸帝想氹啲民企啫。嗰啲民企咧就話：喂，你剛啱先啊，我入去廁所度除咗條褲出咗嚟，你又話同我 friend 叫我再入廁所，我有冇咁傻啊？呢個啲民企躺平對中國經濟造成好大嘅威脅。喺呢啲咁嘅 factor 下邊咧，我話我最唔知道嘅就係習近平個搖擺會去到邊度。中國的經濟呢，我是不相信2023年是可以增長到好像那些人說的 5-6%， 這個是接近不可能的，這個是我的判斷。